大家好，歡迎嚟到 Miss Yang Channel。今日咧，我想講一講就係 Sin、Cosine， 而我亦都會用咗咧2025年5月份嘅考試作為一個例子。有興趣可以就記得收睇，記得 subscribe 我 Miss Yang Channel 啊！大家好，我係 Miss Yanni。呢條咧就係2025年5月嘅 Paper 3題目嘅。咁咧題目咧就係俾咗個三角形，直角三角形啦，叫我哋揾翻個 PQ。叫我哋揾翻個 QRP， 咁即係呢一隻角啦。好啦，嗱，咁圖形上面咧，咁好明顯就唔係考緊 angle 啦，因為咧，如果你要 angle 嘅話，你一定要知道呢一個噶。好啦，咁所以咧呢一個題目咧，其實只有一種方法，就係用 sin、cosine 同埋 tangent 嘅。嗱，首先講一講啦。嗱，我而家假設即係7，呢個係7，底係7。咁 sin 咧就係對面 over 斜線，斜線咧 sin 同埋 cosine 咧，其實都係一個 denominator 嚟嘅 sin theatre 吓。咁好啦 cosine theatre 咧，通常我哋記咧 cosine theatre 咧就係夾住嗰隻角，吓，即係呢兩條夾住嗰隻角咧，呢個就係 theatre 啦，得唔得？好啦，咁咧所以咧頭先講到啦，8就一定係嗰個斜線咧一定係底噶啦。咁我哋8就寫下面 cosine 就係夾住嗰條線，就可以係7，因為呢條同呢條先夾到呢一隻角啊嘛。咁所以咧 cosine theatre 咧就係 7/8。咁啦，咁 sin theatre 咧 sin theatre 咁點做咧？嗱，8 sin 咧就即係對邊 over 翻斜線就得噶啦。好啦，嗱 tangent 就好簡單嘅啫 ，tangent 咧就係呢條打直 over 打橫就可以噶啦，得唔得？就係呢個啦，好簡單嘅溫習啦。好啦，咁跟住咧，大家睇一睇呢條吧。咁如果咧，其實佢係叫我哋揾呢隻角嘅話，其實佢又俾咗6同埋8，咁我就只可以用一個 sin theatre 啦，就6/8啦。咁好啦，咁咧就撳計數機啦。完機之後咧，其實呢一個 theatre 咧就會係48.6度啦。今日嘅時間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嘅話咧，或者你想支持下我 Miss Yang Channel 免費嘅分享嘅話咧，呢度有個 QR code 都可以請我飲杯咖啡噶。我哋下次見，拜拜。